Hey Bros，大家好，我係史米露，我係史比特。大家知唔知我今日有咩唔同咗咧？係咪染咗頭髮？錯啦，係我帶咗最新版嘅熱風競技場翻嚟搶先開啊！佢3月28號就會推出噶啦，你期唔期待先？我期待啊！我最期待咧係呢個阿響的鳳凰，因為咧佢係我喺動畫版咧第一隻認識嘅神獸。你咧？我最期待嘅就梗係好，我哋唔講咁多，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。開咗，好興奮啊！好興奮。我哋今次呢個開箱咧，我哋最尾咧係會即係 show 晒啲 Pokemon 出嚟，即係除咗我哋嘅 RR 卡啦，我哋張保底啦，我哋都會 show 俾大家睇咧嗰個配咯。我相信大家都最關心咧就係你一盒入邊有幾多隻火捕獸啊？呢盒入邊有幾多張嗰啲有用嘅？借米。係咯，借米啊，或者嗰隻你啱啱扮嗰隻岩電巨蟹，係啦。咁我哋呢個神包，你要左邊右邊？我要左邊。你要左邊，咁我就拎右邊。係咪神包咧？數清楚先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。點解我哋要揀左右邊咧？因為我哋發現咧撈亂嘅時候咧，我哋啲 RR 卡啊、AR 啊、SAR 咧都係會俾佢開晒，咁佢就咩都冇，咁我哋冇得開啊，咁係好唔過癮啊！所以依家咧，我哋就分開，一人左邊，一人右邊。係啊，咁我而家開第一包。哇！佢呢個係唔係問卷嚟喎？佢呢個係 Pocket 嘅宣傳嚟喎。好，派發的狗，竹蘭的圓綠沙，怕怕的貪心栗鼠，厄鬼同壁草面具，一把10血，招技好似唔係好有用啊，我就咁睇。跟住填 N， 填一粒 N， 然後幫人哋填一粒 N。呢個係竹蘭嘅力量補充，可以幫竹蘭 Pokemon 加70血。佢係基礎啊，1階2階都可以加70血，即係一開始插俾隻圓綠沙咧，佢係有84血㗎，係唔會俾人串死㗎喎，都係幾勁呢個 combo。好，你已經攞得一包全白卡。咁樣計㗎？好，第二包電擊獸，我其實幾期待佢嘅1階進化我哋 EX， 因為佢好有型，同埋都幾勁嘅，即係電爹嚟講係咁講。之前即係好驚俾人封基礎，嚟龍仔咁排落。好，密集大蛇，得意啊！我係密集大蛇，中意有一隻好似有用少少嘅細怪打手。佢第一招掉6粒草嘢，你就可以直接分決，所以其實係幾勁。要喺手度掉。要喺手度掉。厄鬼碰嘅楚石面具。好得意啊！可唔可以齊到4張啊？我相信係應該可以，我哋同面具不嬲都可以。佢今次啲細面具好得意啊！駱駝帽，我又有一張新加坡60血。肯果蟲，派派的原野水母，阿響的火爆獸。不過通常咧呢一啲咧 R 字咧一盒好大機會都係得一張喎。咁如果想要佢有多一張嘅話咧，可能要送張 AR 先得。唔係我哋唔好咁灰，我想有2張嘅，所以咧我哋一定會中到佢嘅 AR， 一定會中佢 AR。唔得，我要第2張 AR。小霞的鯉魚王，好似係會砌到一副幾有趣嘅分頂，好高傷喎打落去。落雷獸，竹蘭的獨長尾，加傷害，進化之後加傷害，係可以補分拎出嚟。我哋有第3隻阿龜，我哋有第3隻面具。好，跟住睇個係新嘅裁判，有型嘅裁判，但係唔係靚仔係咁都有型。其實都裁判得意嘅。竹蘭的臭臭魚，竹蘭的尖滑綠沙，青蜻蜓，好似大家好期待呢一隻咯。因為佢嘅 EX 係，同埋我哋卡普嘅朋友個個都話要砌佢。哇！係啊，不愧為重系通關。你有啲勁。啊，係咪去開邊間卡鋪咧？你
就係嗰樣嘢咯，就係嗰個 feel 咯，嗰個 vibe 啊。你等我望望先，有幾開心嘅，開心嘅。我哋如果係呢部 deck，我係有最後可以用竹蘭的美納斯，呢啲唔知有冇保底嘅。快快貪心嘅鼠，阿響的龍岩蟲，竹蘭的龍蟲，後面2、3隻喎，呢個好似。小霞的布里奧，呢張都係一張 out 字嚟嘅。火夢交替，第6包。一張 EX 都未有。睇下我左邊咯。咩料啊？果蜜蟲係咪咁讀？怕怕的狗，書彩龜啊！又係一個可以唔俾人哋撤退嘅 Pokemon。你有第一張 EX 啊？吃烤鯨 EX， 你敲吧。吃烤霸 EX，OK。哇！暫時唔知點用佢，應該佢似係擊隻龍 boss 嘅打手。借米，借米。我哋今次嘅借米係一張白卡嚟，有機會多過一張。多過一張就好啦，一人一張啦，我哋起碼要。海星星，聽歌蟲，駱駝毛。你一言不合開保底出嚟嘅。我想講，我網上冇見過呢張圖，啲人開親都係 SAR。呢個好大個頭。係啊。今日版嘅主角都係我中意嘅主角。幾靚。耶！聖灰可以執翻5隻波夢入的。咁大嘅啤執到嘅抽到 SR。永圈油，火藍鼠，阿響的皮丘。我又加隻火面具。唔好提火面具啊！我成日都見到火面具，佢一定會喺度。佢可能會遲到，但佢從來唔會缺席咯。主持人的帶動，肯泰羅，點解咕嚕出咗嚟㗎？原野水母，阿響的鳳凰 EX。你想要嗰隻？是啊，但係如果係呢個位就好啦。如果係阿響的冒險嘅 SR 嗰個位係鳳凰就好啦嘛。係啊，但係我調轉咗。但係呢個係我哋第一張開到阿響的冒險，我冇見到第2張。阿響都唔差，佢幾靚仔啊都。石巨蟹，你嗰隻嘅退化，佢個技能係好好啊，因為佢可以直接進化咯。可以玩啊！嚇，爭張 AR 咋？雷電獸，火球鼠，我都話。喂，火面具不會缺席的寶寶。佢係唔會缺席啊！重泥畫馬，佢真係唔會缺席喎，次次都喺度喎。4張。一 set 我幾中意。好驚！我哋嘅貓貓喺度排排。泥驢仔，野獸，阿海的海螺絲，佢喺阿響的海螺絲，佢喺阿響嘅 deck 入邊咧，佢可以做到一個效果就係咧，即係俾人打死之後咧，佢就可以打170嘅第2招呢個一力反攻。咁佢打170有咩用咧？嗰啲惡屬性嗰啲 EX 嘢係會俾佢一下秒殺，即係嗰啲惡噴啊，咩 End 索羅亞克啊，跟住仲有嗰隻瑪麗的長毛巨魔啊，都會俾佢一下打死。因為黑屬。黑屬。哦。可唔可以開到隻 AR 先？我會唔會太貪心？少少啦，建議留翻少少俾我。芝麻綠沙，拉布拉斯。你都開咗 SR 啦。當送事故。呢個小霞的拉布拉斯，我想講我上網冇見過人抽中呢個。好靚啊！呢張。但係我要維修先，等一等。佢係。佢掹咗10刀啫。哇！飛到咁遠嘅。最後2包，唔會咁好彩啊！原綠沙，主持人的大檔。哇！好得意。可達馬。傻嘅。力量負重，傻嘅。好，last，好，最後一包。
貔貅、野水母、壁竹蘭的花唔怪，繼自己場上面竹蘭 Pokemon 嘅傷害指示物誠實打翻到對面，啪一聲圍住。呢個唔係我喺珠子呢個遊戲入面成日頂到分。好，我嘅15包咁就可以啦。我嘅15包，希望可以爆倍咁，我就可以多一個。一齊開心咯。係 SR 嘅都有機會啊！佢出 SR 人咧，有機會出多張怪。我試過出張 SR 嘅怪，出多張 SR 嘅怪。咁每個人唔同嘅呢啲。嚟啦，第一包，我嘅第一包。我仲有一個 AR 嘅 quota 俾我嘅蟹。我覺得中呢張好過中咗 SR，但係呢個蟹夢就夢碎咗。我應該開心咯，定係唔開心？正，佢好靚啊，但係我隻蟹咧，蟹啊！即係今日係是非特之日啊！啱啱講話，如果要有2隻波炮手要中埋隻 AR， 即刻中。我隻見到 AR 有冇得爆？夢想成真，爆配 AR， 唔係爆配張 VR。第2包，我先有3隻，太派嘅三文治，先有3隻。正啊，可以玩。但係冇意思。唔玩呢啲啊，個個都話我哋玩火系。火藍樹啊，骨架，中間嗰隻嚟。骨架，我哋落到2啦，全部。岩電居蟹啊！雖然唔係 AR，但係有佢都好。岩電居蟹係不受呢個 EX 嘅傷害。哇！我哋仲有啲 EX 都未出，會有咩 EX 咧？我抽到。唔知啲壓響的冒險。第4包。第4包，火蜜蟲、永圈油、小火馬、小得意、借借米，有2張，一人1張。好，竹蘭嘅力量負重，我哋可唔可以幫老星開多張？我盡力啊，好唔好啊？可以，盡力開多張俾老星。盡力啊！要開3張唔係咁容易啊，其實。落雷獸。太拍嘅嘅狗，主持人的帶動，好石海星。點解個人喺中間？裁判，佢而家一時時喎。型仔裁判。唔係呢個 MC 的帶動咧，即係主持人的帶動咧，佢就好似當年嘅管理員咁樣咯。唔知點解會第1張或者第3張出現咯。喂，我咧？呢個係未進化嘅。係，我仲未見到進化嗰隻。EX，去。遠古巨庭 EX。可以同佢哋擺埋一齊。哎呀，我又知。好多蟲喎呢盒嘢。蟲係喎，蟲係啊。好多蟲喎嗬。我哋係咪蟲係？唔係啊，唔好啊。唔緊要啦。唔知喎，數先知喎，算啦唔數。喂，睇落，果蟲、貔貅、捕捉器、傻鴨。我有個朋友咧，佢好似傻鴨嘅，跟住我好似外獸，我哋就係傻鴨外獸二人組。哦，原來你係專登着呢件衫嘅喎。Tag Team 嘅年代我未參與。咦，醜醜魚？係喎，佢有美納斯喎。
原野水母火球鼠，哇，成包都係每一個人，佢係嚟個巡喂，迴。阿強啲帽好似4張喎，計埋呢隻。哇，咕嚕去咗一個唔入 cam 嘅位。呢6張，呢6張，海星星，火蜜蟲，小火馬，龍牙蝸牛，第一張。都係阿響啊。哦，龍牙蝸牛係好有型喎。呢啲嘢唔好講啦。唔係，依家開咗呢個先講可以啊，開心啊！開心。係啊，開心啊！開咗火爆首先嚟講，最後嘅5包，即係第11包。係。我仲有啲咩可以？主持人的大隊友嚟啦！嗰隻竹蘭嘅螺絲雷朵，啱啱嗰隻獨唱嘅進化。聖灰，從自己嘅戲牌區選擇最多5張寶可夢卡，喺俾對方睇過之後放回太灰同仔。連你配搭小霞呢款 deck 啊？唔係啊，唔係你諗咁樣啊？佢唔上手喎。我當佢唔係你咁樣好似幾勁喎。鯉魚王、樹材怪，其實我真係覺得樹材怪好得意。地納斯、竹蘭嘅重禮環，最後3包，我仲有仲有1張 EX 㗎嘛？應該1至2張。1至2張。唔肯定。石居蟹，會唔會有多1張蟹啊？好多火藍柱、火爆獸喎。真啊？交替。哦，呢盒係阿響咯。我哋呢盒係阿響的下波。阿響的熱風競技場啊！阿響的熱風競技場。我哋一隻竹蘭都見唔到啊 ！EX 嚟講啦，冇見過。有，最後2包，緊張啊！芝麻綠沙，青青皮，呢個第一次見。High Park 嘅藏寶栗鼠，貪肉點餐，係叫咩啊？執翻2張三文雞。哇，好識食。好回得啊！哇！咁識食，咁好味，偷偷地收埋喎佢。好味？呢隻栗鼠好味？唔係啊，佢偷偷地收埋個三文治。最後1包啦，張 EX 係咪有㗎？係有啊，就喺入邊啊。喺呢度啊。係，你估係咩？竹蘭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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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。會唔會係？佢只可以係竹蘭，冇理由得一隻青奶嘅 EX 嘅。電擊魔獸 EX 呢個係你啱啱話期待嗰隻喎。係啊，唔係勁㗎，佢型勁㗎，佢型勁㗎，勁㗎，勁㗎，其實呢個係你嘅電爹小伙伴係嘛？係啊，以前電爹淨係得基礎啊，依家多嘢加。咁我驚俾人分。係啊，但係佢用5粒 A 先打200把。得啦。得啦，有3口磁怪㗎嘛。有電槍過嚟嘅。拜拜。哇！我哋有咁樣，我哋嘅阿響情況哦，嗨嗨，好，咁我哋呢個熱風競技場咧開多個鋪咧就大概係咁樣啦。咁如果咧係呢一種閃卡嘅話咧，咁就成盒入邊咧。同一隻即係可能小霞的玻璃龍啊呢一種閃卡嘅得1張，即係你唔會抽第2張應該。咁有個別例子啦，即係好似啱啱呢個阿響嘅火爆獸咁樣啦，其實佢都係閃卡，不過佢一盒入邊咧有2張，因為另一張咧係 AR。咁 AR 卡咧咁就係、就佔3個位置嘅啫。咁佢係唔會包喺呢張 AR 卡位嘅，所以佢就可以有2張咯。咁大概個配率就係咁樣咯。咁我可以見到其實原綠沙啊、尖綠沙呢啲底啊同埋1階我哋係抽晒4張。
咁但係咧一盒入邊可唔可以開齊晒，即係所有你要組成一副爹爹料咧？即係譬如好似竹籃咁樣啦。咁因為羅斯萊朵其實佢都係第一張啦，咁係做唔到啦。火爆手都係唔夠嘅，咁所以可能大家就要自己再另外去收卡咁樣咯。我係開完翻嚟啦，可惜我係抽唔到第3張謝米俾老星。係啊，仲要抽唔到。但係我好開心喎，佢基本上咧，今次係抽到晒咧我最想要嗰幾張卡咯，尤其呢一張咯，因為火爆手其實我都好中意咯，即係除咗我之前介紹嘅大個啦，其實第2代嘅御三家其實3隻我都好中意嘅。不過係如果呢一張咧係鳳凰嘅 SAR 就再開心啲咯。不過都唔緊要啦，呢張我都未見過，即係都好開心。好貪心咩？你已經開晒你想要嘅嘢啦，你仲喺度？如果係 SAR 就人類嘅貪心咧係永無止境㗎，係貪得無厭㗎。應該唔應該？唔可以咁。教壞細個轉頭啊！教壞晒，好，咁我哋今日開到嘅咧就係呢度啦。我哋倍率咧都講咗俾大家知啦。咁希望大家睇呢條片有啲參考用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記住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哋 channel。拜拜。